大家好，歡迎翻到嚟兵器廠街啊！今集嚟到第90集嘅關口啦，亦都離100集嘅大關不遠，同時亦都係兵器廠街第4個球季咧，同大家去到睇呢個英超嘅賽事啦。而英超嘅賽場正式喺8月12號咧開季，今個禮拜啦就會同大家睇翻咧，我哋上個禮拜亦都有2場杯賽賽事，分別係摩納哥酋長杯嘅賽事啦，打成平手之後咧，最後憑12碼分出勝負啦，無獨有偶。啱啱過去嘅社區盾咧對住曼城嘅比賽咧，同樣都係打和1-1，再進行咧12碼咧去到分出勝負嘅，僥倖地啦，2場波都可以喺12碼階段擊敗對手。1個禮拜之內咧就捧走咗酋長杯同埋社區盾啦。我諗啦，今集最主要都係對住曼城嘅社區盾嘅賽事咧，就會係我哋嘅重點啦。咁而呢場波其實我哋先喺77分鐘嘅時間就先失一球啦，最後憑着托沙喺補時111分鐘嗰個入波咧，成功追平噶。咁都同大家分享一個少少嘅驚喜啦。如果你喺 Google 嗰度咧 search 翻呢場賽事，阿仙奴對曼城咁樣啦，英文字咁樣，咁係會有個少少嘅煙花慶祝咧喺個畫面度播出嚟嘅。不過講翻場波咧，和波係合理嘅結果。對於能夠捧到杯咧，我哋都係認為係一個儀式感啦。而對於我哋 channel 嚟到講咧，最好就係下一季咧唔需要再做無面嘅頒獎禮啦。大家都可以睇翻我哋上一季嗰個賽季總結，都會咧去到頒發唔同嘅獎項嘅。但係自從咧做咗呢3個賽季以嚟咧，都係要做呢個無面頒獎禮。下年咧就至少有一個社區盾咧喺度墊住先嘅。咁但係於阿仙奴呢隊球隊而言，正式開季嘅時候，其實仲有好多問題要處理。咁今集都會同大家長談啦。呢場波啱啱講到和波係合理嘅結果。其實我哋阿仙奴前場連番嘅失機啦，夏佛斯都有2次咁嘅射門噶啦。咁曼城開季都明顯係未上力嘅，夏蘭特亦都係冇乜狀態啦，加上迪布尼同夏蘭特都係先後入替，2個最頂尖嘅攻擊手咧都係冇同場咁樣去合作過嘅。咁所以如果阿仙奴同埋曼城咧喺下個禮拜開季之前都仲未 pick up 翻到個狀態咧，咁可能今季英超呢個嘅開季咧都會幾混亂噶。咁同時間亦都要提到，其實雲加咧亦都係再次翻到現場啦，除咗同佢嗰個銅像有啲合照之外啦，咁同時間咧都係我哋嘅座上客，咁呢個畫面咧，相信都帶俾唔少嘅球迷好多熟悉嘅感覺啦。見到呢位我哋當時稱嘅教授，有一個嚴肅正經嘅樣咧，又再一次喺我哋酋長球場出現啦。咁都不禁咧去到想一想，其實呢個時光亦都過去咗咧有5年嘅時間噶啦。而有關轉會消息方面，根據 David Austin 嘅新聞指出咧，諾定咸森林已經接近傾掂 Matt Turner 啦，咁我哋都可以準備 farewell 我哋呢位2號門將啦。都見到佢喺上季歐霸杯出局之後，都冇機會去到再為球隊上陣啦，都估計到阿迪達對佢嘅信任咧真係越嚟越少噶啦。而同時間咧 David Raya 嘅轉會咧，相信都已經係越嚟越接近噶啦。咁呢位門將除咗喺英超嘅賽場已經證明咗自己之外咧，咁其實佢都仲有一個好重要嘅身份，就係一個英日本土球員身份嘅資格啦。咁所以咧，對於我哋球隊嚟緊買人咧，都係一個好大優勢嘅。好啦，正式進入咧今集嘅主題，就係對住曼城社區盾嘅賽事啦。陣容嘅 highlight 方面咧，相信都會好多球迷都會留意到咧，我哋嘅正前鋒咧，因為耶穌仔受傷，咁所以今場咧哈弗斯係回到去喺車路士最熟悉嘅位置正前鋒啦。咁其實咧網上嘅討論咧都見到係有球迷支持嘅聲音，亦都有反對嘅聲音。咁我哋又點樣睇咧？哈弗斯出任今場波嘅正前鋒咧，其實係一個合理嘅選擇嚟嘅，因為首先咧，耶穌仔已經係受傷噶啦，唔係我哋阿仙奴最佳嘅陣容嘅配置。今場波可以用到嘅球員裏邊咧，夏佛斯去到出任正前鋒咧，我相信如果俾我揀都會係咁樣出噶。因為其他另外2個，我覺得係比較可能性大啲嘅人選，就係托沙或者係尼基迪亞。相信咧達 Sir 都係喺呢3個球員當中喺度做選擇。尼基迪亞其實尾段出到嚟，你會見到佢個作用都係喺前場用一啲嘅體力化嘅走動啦，拉扯個空間。出到嚟嘅時間其實冇乜機會發揮嘅，1-2下 Ben White 嗰啲嘅長傳啊，都揾到佢，即都唔能夠成功去到突破到對方曼城嘅後衛。係講緊對方已經踢咗成80分鐘以上嘅比賽，佢都唔能夠乘着嗰個體能嘅優勢，咁可想而知。如果佢踢正選出到嚟，佢嘅速度又係咪可以發揮到呢？再加上其實佢前面嗰個背身
停球嘅能力咧係呢三個啱啱講過嘅球員當中係比較差嘅。咁所以如果佢出到嚟，其實我哋前邊可能停波嘅能力，我哋喺前場咧可能猜住踢呢個嘅接波嘅選擇，其實都可能係少咗一個嘅位置嘅。至於托沙咁，我相信其實咧今場波之後係有能力同哈弗斯爭呢個正前鋒嘅呢個位置，即係喺耶穌仔未出翻嚟之前啦，重新多一次。咁但係托沙咧就要考慮到，始終佢會成日都會走翻出嚟去到攞波啦，變咗咧我哋前場係少咗個選擇。咁對住曼城，其實我哋好多時候去到停到個波，但我哋禁區冇目標嘛，即係我哋唔係唔夠啲技術型嘅球員喺外邊去到停個波咁樣做攻勢，唔係㗎，你見到我哋係做到出嚟嘅。咁所以我寧願真係擺哈弗斯喺前場一個高大嘅目標，起碼真係有2-3次傳中，或者係 cut back 出嚟揾到佢，可以有個射門。咁所以咧，我覺得哈弗斯去到踢呢個正前鋒嘅位置咧，算係一個合理嘅選擇。咁而托沙佢後備出到嚟都可以去到替換唔同位置嘅球員，嗰個嘅可塑性係非常之大嘅。咁但係講翻哈弗斯嘅表現先啦，咁今場波最令人深刻印象，相信都係佢門前2次嘅埋門咧，都係俾曼城嘅門將奧迪加擋翻出嚟嘅啫。咁而另外咧，佢喺前場啱啱講到啦，一啲背身接球嘅作用啦，咁啊過得去啦，不過不失嘅。始終個身材比較高大啦，咁你話曼城嘅後衛要喺後邊去到搶走佢嘅波咧係難嘅。咁但係我就稍為有啲挑剔，就係佢每攞到個波咧，其實都係好快就會回翻俾傳波俾佢個人，即係你間唔中1-2次係好嘅，因為可能有時攞到個波你揾唔到反應，咁你傳俾你嗰個波嗰個人咧，通常都係有最多空位過嚟嘅。但係見到佢幾次都係即刻回翻俾傳波俾佢嗰個人咧，其實令到嗰個球隊個陣式冇推進。咁可能咧有一次好深刻嘅，就係加比爾傳俾佢，佢即刻傳翻俾加比爾，咁然之後加比爾再即刻傳翻俾佢，咁佢先識得咧揾到下邊嘅，好似係 Ben White 嚟嘅，去揾到另外一個嘅球員去到接應。咁但係其實佢第一下咧，我見到係佢有足夠嘅空位咧，係可以撥過去右邊嘅位置噶啦。咁所以呢啲咧就係拖慢咗個節奏，又或者係轉方向嗰度慢咗咧，就令到阿仙奴琴日你見到我哋鋪到個波啊，但係我哋打唔到啲攻勢，打唔到啲傳波入去中間嘅。即係我嘅感覺就係好似因為我哋喺度玩緊馬騮搶球咁樣。係啊，我哋拎到個波，對面曼城係攞唔走，咁但係同時間我哋都做唔到好多嘅攻門咯。咁而另外一個位置咧，天巴啦，咁啊，其實咧天巴踢左閘啦，嚟到阿仙奴咧，都嚟到第3場嘅比賽嘅巴塞啦、摩納哥啦，去到曼城呢場嘅比賽，咁啊繼續喺一個左閘內切型嘅位置，防守嗰個表現咧係好出色嘅，咁啊都係官方嘅 Man of the Match 啦，有幾下咧其實。佢嘅防守係除咗單對單咧可以成功搶到波之外啦，另外就係阻截對方個傳中嘅路線咧都係好成功嘅。你見譬如右邊班拿度斯華啦，咁雖然都冇乜話落底嘅傳中，咁但係獲加後邊冚上嚟個咧速度都係好快嘅。咁至少咧佢好過新增高嗰個位就係佢防守嘅時候咧一定唔會喺速度上或者個體能上咧係會輸蝕俾對方一啲速度比較快嘅球員啦。咁而加上因為佢始終係右腳仔啦，踢呢個左閘嘅位置咧。加埋佢本身嗰個控球推進嘅能力都係幾好嘅，咁所以咧佢可以多埋一範咧係吸翻埋大位，喺中路推進嘅。咁雖然啊左邊嗰個落底就真係唔係話可以好幫到馬天尼嚟，咁至少都揾到佢嘅特色啦喺呢個位置上邊。咁所以同時間咧後備出到嚟泰亞尼咧就尷尬啦。因為一出到嚟嘅時候就失咗嗰球波啦，咁雖然就真係唔能夠怪晒佢喺防守上單對單俾高爾帕馬射入啦，我自己都覺得佢第一下防守嘅時候咧係閘到個波，咁但係就唔夠力彈翻去迪布尼之下，少少唔夠穩嘅表現啦。咁如果佢真係發到力咧，其實彈翻上前場咧，可能阿仙奴已經可以打到一個人多打人少嘅攻勢噶啦。咁所以呢球波叫做翻到嚟，因為帕提嘅失位啦，迪勤懷斯喺左路移入去中間嘅補防啦，變咗泰亞尼咧係要掹住2個球員，咁有少少即係反應唔夠快，略嫌有少少失位之下咧，係俾高爾帕馬用佢嘅左腳啦射出一個好靚嘅弧線，係收射咗藍斯度嘅。咁所以呢球波咧，我就真係覺得係尷尬啦，唔能夠怪晒佢。咁但係就咁啱係佢出到嚟嘅時候，我哋就失呢球波啦。主要喺我哋左路防守位置嘅方面，加上進攻嘅表現咧，都見到係好吃力嘅，即係唔係話見到個球員心態有啲乜嘢，係我哋睇落去咧覺得好吃力、好緊張，即係好似每一次攞波咧，曼城嘅球員逼到嚟嘅時候，都好戥佢擔心係咪可以繼續去猜翻個波出嚟咧，因為佢始終都係比較傳統嘅閘位，即係一遇到對方嘅逼搶有危險嘅時候，通常都係大腳傳向前邊，將個皮球運嚟我哋危險嘅位置。咁但係長此下去，
變咗我哋後場去到用波方面咧，咁睇下嚟真係冇以上幾位天巴啦或者係新高可以去到佢哋用波嗰個嘅水平。咁好啦，講完呢啲陣容嘅 highlights 之後咧，呢一集其中一個嘅議題咧就係關於懷斯同柏提嘅分工究竟係點樣啦。咁其實大家都有留意到啦，自從酋長杯嗰場開始咧，呢一 pair 嘅組合咧就已經係嘗試過噶啦。咁懷斯喺即係對住巴塞嗰場出唔到啦，咁去到啱啱嗰場對住摩納哥咧，第一次嘗試同柏提去打呢一個好似雙中場啦，或者叫做一個左八加個6號位嘅角色。對於佢哋其實嗰個配合上面咧，整體去睇翻兩場波咧，暫時分工咧就未算話去到好清晰嘅。咁而且咧，亦都有一啲連帶嘅一啲東西咧係產生咗。咁但係我相信咧，隨住時間同埋默契演練多咗咧，其實係應該會有啲嘅進步嘅。呢一場波咧都會係柏提鬥後多少少啦，即係對曼城嘅賽事，懷斯就會打前啲。咁之後我哋會講多少少關於奧迪加特啦，點樣係連帶埋懷斯、夏佛斯去做一啲嘅逼搶。呢一場波你見到其實柏提咧，佢相對嘅 progressive carry 真係多咗，因為有別於以前有格里沙卡啦，會經常插前啦，佢就更加多作為一個單防中嘅情況。好多呢啲咁嘅圖啦，我哋都會見到啦，一啲 progressive carry 啦，就甚至乎咧係衝到埋去前面有高華石同埋洛迪一齊拍埋嚟啦。咁後邊艾華利斯同夏蘭特咧，其實都係緊纏住，比較少見到柏迪咧係會有呢啲嘅推進，比較冒險少少。咁但係我成日都覺得一隊波要有啲咁嘅球員做呢樣嘢，而我哋亦都覺得迪勤懷斯本身咧，韋斯咸近啲季幾就係有做呢啲嘢。咁但係嚟到呢度嘅時候，發現應該喺個陣式嘅配合度或者個熟練嘅程度咧，柏提相對係會顯得比較得心應手啦。因為始終都踢咗今屆第4季啦，咁所以其實柏提反而可能佢負責喺季初嘅重任就會係有多少少呢啲向前推進嘅情況。咁當然都會有失誤嘅可能性啦。咁但係亦都可以見得到，即係今場波嘅配搭上面咧，其實柏提係都幾多呢樣嘢，反而懷斯咧就喺後邊嘅。見到好似呢一張圖咁啦，柏提喺接應到因為夏蘭特同埋沙列巴嘅對抗，個波跌咗落嚟之後咧，決定啦就要向前推進啦。咁推咗大概幾碼度咧，將波交俾右手邊嘅沙卡仔。咁呢啲亦都係呢一場波我哋體現到佢比較做多少少嘅工作啦。咁同埋啦，可以睇翻懷斯啦，即係究竟懷斯喺呢一場波佢個配合又會係點樣樣咧？因為始終其實你見到懷斯作為一個左派角色為主啦，咁呢一球佢同天巴嘅配合，天巴喺呢個左邊咧一條走廊插緊上嚟啦，上緊去嘅時候咧，咁結果咧懷斯嘅決定 hold 停翻個節奏，有少少上屆格列沙卡嗰種嘅感覺嘅，即係嗱睇翻住個節奏 hold 定先，唔係咁適宜交波，咁啊將個波交翻俾後邊嘅呢個加比爾。咁當然啦，亦都會有嘗試過落底。咁喺酋長杯嗰場我哋見到啦，即係佢有落過 half space 2次出波啦。咁今次咧係受制於史東斯都已經企啱位嘅時候，佢只能夠急停轉身將個波交翻俾馬天尼嚟。咁但係亦都係佢今屆即將會有更加多嘅情況係需要去面對咯。啱啱講過啦，更加多嘅時間雖然柏提係會逗後少少，咁但係因為柏提喺隨住比賽嘅推演啦，都係向前帶波多咗啦。咁所以懷斯適時都要拉翻後邊咧，係作為一個接球點嘅。咁甚至乎你見到呢張圖啦，去到個中堅位成為一個3中堅，加比爾拉咗去左邊，而沙列巴咧就喺右手邊嘅角色。咁所以突然之間，好似一個啱啱青年軍出道嘅懷斯又再翻嚟踢一個中堅嘅位，其實亦都係佢本身一個多樣性嘅體現，能夠可以鬥到去最後咧贏波。咁呢下甚至乎去到我哋禁區嗰條線度揚手咧，叫隊友即係開始要散翻開啲位置啊，俾藍斯度可以有啲出球點啦。咁下一個部分咧，我哋會講多少少逼搶，咁但係呢度都會先講下，其實懷斯呢一場波咧，亦都啲向前逼搶係令到對方咧係出現一啲失誤嘅。咁結果哥迪奧拿完全係面窿窿咁樣，就話點解呢個波可以完全唔知道後邊有人逼到埋嚟，甚至乎係要送咗個角球俾我哋呢一邊咧？呢場波我哋都體現到懷斯嘅一啲 interception 啦。懷斯點解喺個數據上面咁亮麗，就係佢一啲嘅截擊或者一啲 interception 裏邊咧，你見到呢球波史東斯推進嘅時候，阿拔斯已經追到翻嚟噶啦。咁但係當佢轉身嘅時候，發覺咦已經見到懷斯攝埋嚟，用個身位擔住再向前推進，結果有少少心急，同馬天諗住做個 1-2 推進嘅時候咧，就大力一滯，馬天就追唔到啦，俾人打翻個反擊。咁但係呢樣嘢亦都係體現到本身懷斯即係呢一方面喺亞仙奴嘅中場增加嗰個硬度，同埋佢適時出現去 intercept 咧，喺呢一刻係俾到亞仙奴睇到。咁所以喺現階段咧，我哋嘅睇法即係柏提同懷斯係必須要多啲同場去增加佢哋嘅默契。現階段咧，柏提嗰個重要性仍然喺度嘅，即係喺啱啱熱身賽嘅時候，大家睇到佢係除咗托沙特之外啦，一個狀態相當之唔錯嘅球員啦，亦都係我哋而家6號位應該要係正選嘅球員嚟嘅。即係好老實講，你已經冇咗個格列沙卡，
你短期內兩個位置都換咗，而迪肯懷斯明顯都仲係處於一個每個層面上面都仲係摸索緊，唔係睇得差嘅。咁但係未至於話發揮到佢，或者發掘到佢真係可以經常有後上嘅一啲輸出或者啲 output 啦。所以湯馬士帕迪甚至乎都要兼任多少少向前推進。咁但係大家都睇到佢嘅轉守為攻對於球隊嚟講係幾咁重要，即係無論酋長嗰場賽事對住曼城嘅賽事。佢甚至乎有啲嘅 through pass 即係好似你見到呢啲穿透性嘅傳球，成日話佢其實接應住加比爾呢個波咧，都係用個左腳控一控，好快地咧就已經係揾到前邊沙卡仔咧係形成一個1對1，我哋經常講拉闊條邊去做嘅呢樣嘢，咁啊盡量爭取到逆風1對1嘅情況，就係永遠帕提能夠嚟到呢幾屆都可以俾到球隊嘅一啲嘢咯。咁當然啦，即係帕提嘅重要性，我相信啦，你現階段將佢賣走，祖雲達斯又話翻到嚟同我哋有興趣買帕提啦。但係你喺市場裏邊係咪真係可以揾到個 replacement 呢？呢一個真係絕對唔能夠咁輕易放，尤其是今屆我哋雙線作戰一班嘅新兵未能夠真正咁快可以融合嘅時候，帕提對於我哋嘅重要性呢，仍然係相當之重要。現階段我哋係咪貿貿然就可以放棄唔用帕迪？去揾一啲新球員去取代咧，咁呢個就值得大家去諗一諗啦。好啦，咁講完帕提同埋懷斯嘅分工之後咧，一大堆我哋嘅一啲嘅 screen cap 啦。今集嘅其中一個重點啦，就係究竟阿仙奴喺呢一場波裏邊嗰個戰術，特別係個防守嘅企位啦。逼搶上面究竟係有啲咩進步，或者係做得非常之唔錯嘅咧？呢一 part 叫做逼搶逐格睇啦。你見到有好多下列嘅呢一堆圖嘅呢一場波，我嘅總結就係個戰術嘅執行上邊咧，其實無論阿仙奴甚至乎曼城咧，都係幾好睇嘅。即係阿仙奴你全隊波逼搶係連貫嘅，係一致性嘅，即係唔會貿然去標，但係一標咧就成班球員去嘅。可以望下呢一紮嘅圖啦，我會形容呢個三人組夏佛斯啦、奧迪加特同埋呢個懷斯嘅呢個逼搶企位，每一次咧，當對方門將嘅奧迪加摩蘭奴啦，想喺中間要去傳俾自己嘅隊友，咁左邊你見到戴亞斯，右邊有史東斯啦，咁前面禁區頂嘅選擇咧，基本上就係高華石同埋洛迪兩位嘅中場球員，咁但係咧，大家由呢一張圖開始留意，奧迪加特、懷斯同埋夏佛斯咧，永遠都會喺佢哋附近黐頭芒咁黐住嘅，係封阻到佢哋出球嘅路線。咁好似呢一張圖你見到啦，倒三角嘅形式，夏佛斯係稍微偏左少少，奧迪加特不嬲都係作為一個引領、揚手叫隊友一齊逼嘅角色。咁懷斯啦，亦都係一個逼搶力度喺呢一場波我睇到係相當之不遺餘力嘅。你見到好似呢一下咁啦，基本上夏佛斯都已經係壓到上前嘅啦。咁奧迪加特係1對1啦，睇住呢個高華石啦，而呢個懷斯咧就專睇住呢一個嘅洛迪高嘅。見到其實喺右手邊獲加咧都已經不斷揚手係分過右邊啦，唔好喺中間係咁俾埋去啦。咁去到第二張圖啦，見到其實都係過咗1-2分鐘嘅啫。奧迪加摩蘭奴見到即係話逼到咁埋咯，你見奧迪加特完全係由喺左邊戴亞斯個位衝到埋嚟，逼到摩蘭奴咧係需要大腳解圍，結果去到中圈附近咧，加比爾就冚贏咗夏蘭特之後，帕提就攞翻個球權啦。咁亦都係其中一次成功令到曼城失去球權嘅情況啦。咁去到呢一張圖啦，見到又再一次基本上係倒模式，獲加又揚緊手，左邊亦都係繼續有戴亞斯，右邊今次拉到落去就係洛迪高。咁翻嚟中間咧就變咗史東斯引咗上去，咁懷斯就對位對翻住佢啦。奧迪加特亦都係慎防高華石會試翻嚟去攞波，咁夏佛斯亦喺對方禁區偏右，咁所以咧每一次摩蘭奴要出球咧都係要諗一段時間嘅。呢一張圖大家可以見到啦，基本上佢只能夠夾硬咧係向前推，咁呢個畫面咧大家又要留意啊！你見到點解好似一條線大家係往緊一個終點衝埋去咧，一齊去起跑？呢張圖咧我起碼 cap 咗幾次，大家4個球員一 pair pair 嘅，奧迪加特同呢一個高華石，呢個洛迪高或者史東斯。對我哋嘅迪肯懷斯咧，每一次對方嘅門將一出咧，就4個一齊向前衝嘅，咁呢個畫面係都幾得意嘅嚇。咁去到之後咧，就係摩蘭奴又係喺呢個嘅陰陽位啦，綠色嘅草皮上面，咁夏佛斯亦都係企翻偏左嘅。嗱，開始見到洛迪高都揚手啦，唔好再向前交啦，交俾左手邊啦，好嘛？奧迪加特亦都開始睄到，咦？睇嚟今次摩蘭奴想交過去左手邊喎。咁就之後啦。呢一張圖大家見到夏佛斯咧，終於有一次咧係去到門將摩蘭奴前面係逼搶啦。咁再一次你見到呢一條線，我特登咁樣去 highlight，就係奧迪加特、高華石、洛迪高同埋懷斯咧，又係一同撲埋去，想去搶到呢一個嘅球權嘅。咁結果啦，之後呢個波就交到過去俾左手邊嘅呢個艾簡治咧，其實個波咧已經係出咗底線。咁所以你見到
多次一齊壓落去，同對方死都要跟住好似黐頭芒嘅呢一種逼搶嘅力度咧，係令到曼城相當之唔舒服嘅，甚至乎去到呢一下係會出現失誤嘅情況。再去到呢下咧，夏佛斯今場波嘅逼搶係要讚嘅，即係去到呢一下都係埋到去對方嘅12碼點附近。咁結果你見到啦，再一次啊，奧迪加特喺呢張相咧，基本上都見唔到佢同阿高華社好似黐埋咗一嚿咁。懷斯亦都係向前撲緊啦，洛迪高嘢喺隔離，好尷尬。你望到呢一張嘅企位，左邊嘅戴亞斯，右邊嘅史東斯同獲加，永遠就喺兩邊睇住摩蘭奴，就係被逼到唞唔到氣嘅情況。咁結果啦，呢一球波佢係傳翻去左邊啦，終於開始係向左邊傳送啦。頭先係傳失咗。咁夏佛斯頭先呢下底讚，今次係到馬天尼嚟逼埋去啦。你見到原來逼埋去係有機會搏到佢失誤嘅喎，衝埋去啊搏一搏啦。咁結果真係令到佢咧出埋去俾呢個艾簡治咧爭啲係控甩，好似頭先咁衰咗界啦。呢一次係控得定啦，咁但係沙卡仔又已經即刻逼埋嚟，你見到呢一種逼搶嘅力度同埋呢一種嘅主動性咧，係令到亞仙奴喺上半場反而點解喺個防守上面都好似顯得有啲嘅進步，放棄一啲原本上屆我哋堅持嘅一種嘅對抗曼城嘅方法，咁呢個亦都係值得去讚一讚嘅。咁所以咧，見到呢一張圖，我特登留翻啲時間線俾大家睇，就點解26.53嘅時候咧，奧迪加已經係接應戴亞斯嘅回傳攞住個波啦。咁結果大家計一計，去到27.08分咧，足足係接近15秒嘅時間，先至要交翻個波出去。見到阿仙奴防守嘅企位咧，係令到摩蘭奴出唔到波。咁呢樣嘢係我覺得阿仙奴喺上半場係啊，曼城嘅控球權或者個控球率係絕對高過阿仙奴唔少嘅，係達到60%或以上。咁但係點解反而我哋創造到一啲嘅威脅嘅傳球，甚至乎佢唔能夠可以形成到一啲有效嘅射門呢？如果我冇記錯嘅，曼城上半場得3下射門，仲要全部都唔中籠嘅。咁呢個咧就係少少頭先逼搶上面嘅問題啦。咁啱啱都講過啦，夏佛斯係相當之勤力㗎，呢場波去到我哋自己中圈後少少嘅位置係要落地鏟走呢個史東斯嘅腳下球嘅。咁結果啦，呢個波就能夠鏟到俾奧隊，然後就再引到呢個洛迪咧。今場波佢都算係其中一個需要去講嘅球員啦。多次嘅一啲 tactical foul 係冇任何嘅黃牌啊。咁呢個波直頭攬住啦，扯晒衫啦，咁完全球證係毫無表示嘅。咁同樣地啦，頭先我哋所講過啦，關於喺個逼搶嘅一致性上面咧，喺呢度我哋又見到啦。呢一球波你見到嘅奧迪加特見到戴亞斯將個波交到喺前邊嘅高華石嘅時候，佢已經係回緊身追，而後邊嘅迪肯賴斯咧，亦都真係不遺餘力一下咧衝埋去就想飆啊！你已經係半跪落地下。咁啊，見到個波咧就交得翻俾戴亞斯啦。結果再望埋去右邊嘅沙卡仔咧，又已經衝緊上埋嚟。奧迪加特就好似瘋狗式咁樣去逼埋去，咁啊兩個夾一個咧。呢個波雖然都可以俾對方嘅呢一邊艾簡治推進咗上去，咁但係奧迪加特係一路掹住佢，出動到呢個技術性嘅犯規。咁即係呢一種喺一開波已經貫徹嘅逼搶咧，係令到曼城嘅上半場，我覺得哥迪奧拿咧都係有少少始料不及嘅。咁啊，再去到呢一下啦，一個三角嘅圍搶形式啦，柏提喺呢度啦 Ben White 上埋嚟啦，奧迪加特又係好似一貫咁跟住呢個高華石啦。咁基亞利殊同埋高華石咧互傳嘅情況底下，呢個波就可以將佢拍甩咗。Ben White 就能夠可以成功攞翻呢個球權啦。咁啊，奧隊嘅逼搶係相當之瘋狂啦。你見到呢個波又係揚緊手叫隊友一齊拍緊埋去嘅。當佢逼到對方要一腳解圍嘅時候咧，馬天尼尼又成功搶到呢個第2點咯。咁啊，今場波奧迪加特我點解都係咁講佢咧？真係好多嘅黐波轉身避過對手係相當之瀟灑。呢個波一控落嚟，令到艾華利斯直頭係跌咗落地下，轉咗個身都懷疑有少少整親添。咁啊，去到呢一下，甚至乎喺接應沙卡就用右腳向前傳送之後咧，佢先係用一個假身仰過，咁高華石開頭以為會喺呢個方向啊，咁結果係直頭俾佢 fit 過咗之後咧，要用到雙腳落鏟都鏟唔到奧迪加特嘅。咁但係當然啦，與此同時我哋話點解呢一場波嘅好睇咧，係在於其實當你用呢啲嘅逼搶或者全隊一致性嘅壓迫咧，去令到曼城唔能夠好鬆容喺中間猜到波咧，其實洛迪點解呢一場波話好重心想講嘅就係佢喺中間嘅放波嘅能力。係令到亞仙奴係直接面對啲好突如其來嘅威脅，好似啲球波咁，佢能夠可以，因為亞仙奴冇真係去到每一秒鐘都好緊纏住嘅情況底下，洛迪自由地慢慢帶住個波推咗幾碼，發覺個陣容嘅拉扯一下子艾簡治呢個位，沙卡冇跟到落去嘅時候，能夠可以即刻形成一個喺邊線上面嘅接應，控停咗波之後，先發覺成條邊空晒，沙卡逼到埋去都逼唔甩啦，個波仲能夠可以出到埋嚟。咁只不過咧喺中間嘅艾華里斯咧就頂唔正，咁個波咧就碌翻去遠處，我哋呢邊咧就冇其他曼城嘅球員 follow up 嘅啫。咁另外一下啦，又係
一次咧，我哋向後防守。咁其實呢場波大家有留意嘅話咧，阿仙奴嘅防守企位咧係形成一個4-4-2嘅排列陣式。馬天同埋沙卡仔咧就會拉到落去個中場嘅位置。你見到呢個陰陽界啦，我哋成日叫同懷斯柏提咧係一條線咁落，係好似一個4-4-2嘅角色。Kai Havertz 同埋奧迪加特就喺前面逼搶。咁呢一下咧就用左腳揾到後邊仲有一個就係貝拿度施華啦。咁貝拿度施華呢場波同天巴嘅一個對抗，我轉頭都可以講一講下嘅。呢一啲係直接揾到我哋嘅邊線，甚至乎 half space 咧一啲出球嘅機會咧，呢個絕對係洛迪其中一個看家本領，亦都係曼城點樣去拆解阿仙奴咧一啲一致性嘅逼搶咧。咁呢個亦都係曼城其中一啲嘅應對嘅方式咯。咁當然啱啱都有讚過啦，就係夏佛斯啦。逼搶勤力之外咧，呢一場波佢作為一個中鋒嘅角色，點樣能夠可以為阿仙奴前場製造咗一個高點咧？呢個波藍斯道要喺後場大腳刮上去啦，咁夏佛斯咧其實係頂到個波嘅。咁呢一下咧，至少喺我哋阿仙奴咧前場本身係矮仔組合為主嘅球隊咧，亦都係增加咗一個嘅範數。咁啱啱亦都有一下啦，就係個波黐到落嚟嘅時候，夏佛斯能夠利用自己嘅身位啦，俾呢個史東斯逼住，咁但係能夠可以 hold 得停個波。見到左手邊有馬天尼嚟咧，分到過嚟俾左邊咧，係形成一個快速嘅進攻。咁天巴亦都係 follow 緊上嚟啦。咁除咗進攻球員或者中場球員嘅呢個逼搶同埋埋身招呼對方之外咧，其實呢一場波需要去讚嘅咧，就係我哋後防線球員嘅一啲專注程度嘅。咁啊，加比爾同埋沙列巴啦，大家都去談論就係呢一隊嘅正選中堅，究竟呢一場波面對住對方嘅夏蘭特個情況會係點咧？譬如呢一球波啦，殺到出嚟嘅時候，其實你見到加比爾咧係冇諗過任何嘢嘅，即刻督走個波，完全係冇任何懷疑嘅。咁去到呢一下啦，甚至乎夏蘭特直接要面對住加比爾嘅時候咧，佢係能夠貼住夏蘭特，咁呢下對抗咧亦都係不落下風啦。咁去到呢一個咧就係沙列巴啦，面對住夏蘭特咧，相當之靚呢下黐落嚟，然後即刻剔過，轉身想走咧，咁沙列巴亦都唔係咁輕鬆你過，咁非常之專注，一篤亦都係篤走咗個波，咁俾帕提能夠可以係殺出重圍咯。咁去到呢一下啦，甚至乎去到下半場啦，夏蘭特要走到嚟中圈揾食，背身壓住嘅時候咧，基本上沙列巴亦都唔會咁輕鬆俾你轉到身嘅。好似呢一球啦，沙列巴亦都要讚嘅就係高華石作為一個中場嘅推進器啦。基本上咧呢一場波曼城嘅中場佢係其中一個幾 sharp 醒嘅球員，咁但係呢一下嘅推進亦都係俾沙列巴一夫當關咁咧，將個波係扛住，等個波碌咗出界。咁呢啲咧都係可以體現到阿仙奴呢場波大部分嘅防守球員咧都係相當之 concentrate 嘅。咁而家沙列巴當然就唔止係防守端嘅工作啦，好似呢一下咁能夠揾到一個 full pass， 直接揾到個 Ben White。咁啊，結果形成咗呢一下突然之間插入去個 K 角位裏邊，然後揾到夏佛斯咧可以有一個起腳嘅機會。咁呢個亦都得益於沙列巴喺個中堅位置。點解對於我哋嚟講係咁重要？除咗防守嘅力度上面可以有啲向前嘅傳遞，都係佢一啲嘅價值啦。咁當然啦，馬天尼嚟之後亦都係射唔入啦。呢一下都有啲向前嘅 full pass， 非常之藝高人膽大嘅夏蘭特喺正佢前面，佢仍然能夠傳出一個至少10幾碼嘅傳球俾到奧迪加特咧，而奧隊再分到佢右邊嘅沙卡，形成一個1對1嘅情況。咁所以呢樣嘢亦都係我哋亞少喺個 build up 上面啦，相當之重要嘅一環嚟嘅。咁啊，講完兩位嘅中堅啊，當然亦都有我哋嘅左閘啦，天巴呢一場波多次我哋都講過，就係佢點樣利用自己靈活嘅轉身，一啲係假身去騙過對手咧。咁呢一場波佢同施華嘅對抗，我頭先都講過話，相當之好睇啦。咁當然天巴我哋先講咗先啦，呢一下先係一下飛一飛，等施華咧個重心喺左邊嘅時候，一下子就能夠可以為自己製造啲空間啦。咁而仲有一下嘅就係當施華咧想去右邊截擊，怕你會向前推進嘅時候咧，再用翻個左腳急停轉翻身。咁呢個亦都係佢一啲比較我哋留意到啊，佢嘅特性就係經常都會用啲方式咧，為自己製造啲空間，去用翻佢自己嘅慣用腳。咁呢下啦，揈完再揈，咁啊想再用右腳推咧，咁呢次施華就唔受你困啦。咁啊再有一次啦，利用到個假身向前推進到之後咧，亦都係帶咗大概10碼多少少啊，避過咗呢個施華，交到俾呢個左邊嘅馬天尼嚟啦。咁亦都再有一次啦，喺左路嘅配合，我哋成日話左邊上界馬天尼嚟啦，格列沙卡啦，同埋呢一個嘅新增高。咁呢一次個轉位就係天巴經常都會有一啲 progressive carries 嘅，帶住個推進，甚至乎係後上插入。咁呢下要逼到咧，洛迪係要落產。呢一下亦都睇到啦，就係天巴嗰個運動戰嘅能力啦，亦都可以利用到自己本身喺呢方面嘅特長啦。縱然係一個唔慣用腳，要用右腳去做推進，咁但係呢樣嘢亦都係有別於新增高
本身佢喺左邊係好少咁樣做 overlap 嘅。咁甚至乎有一球啦，唔知點解加比爾咧就睄到啊添巴咧，直頭係將個波一下子就衝到上去最前面嘅位置去做接應，咁當然係接應唔到啦。咁啊呢一場波其中一個啦，就係呢隻鞋啦，大家都記得啦，就甩咗鞋啦，差唔多超過30幾秒之後咧，添巴咧先至走翻埋去着翻隻鞋。咁所以咧，見到我哋幾位防守球員啦，即係呢一場波真係相當之 focus，亦都係攻防兩端咧都有啲嘅貢獻。咁所以真係都幾慶幸喺呢一場都叫做季前熱身賽之後一場比較重要嘅賽事咧，全隊無論喺個逼搶上邊、企位上邊，或者喺個一致性嘅情況咧，都真係做到專注，同埋係可以一齊逼、一齊企好晒啲位，冇俾到曼城咁多嘅機會嘅。當然啦，就係嗰個失波嘅少少連帶嘅情況，而導致到嗰個失球，咁嗰個就係有少少一下嘅唔集中，一下做錯咗個決定，就俾曼城把握到啦。咁當然啦，最後都講下啦。咁呢場波咧，見到其實馬天都要讚一讚，佢喺呢一場作為一個好似成日防守都要4-4-2一個左中場嘅角色咧，其實翻到落嚟幫阿添巴都好多。你見到好似呢一張圖咁樣啦，兩個去扛住貝拿度施華，甚至乎冚到上嚟嘅呢個卡爾獲加嘅。咁呢下亦都係啦，甚至乎兩個去夾擊呢個嘅貝拿度施華啦。咁結果呢個波咧就最後跌翻落去施華。咁但係你至少見到呢一場波，馬天進攻上面對住卡爾獲加係辛苦嘅，好似呢張圖你見到1對2啦，能夠可以突破到卡爾獲加咧，就得一次，就好似呢一下用到個左腳出到波，咁只不過就過唔到對方嘅守衛。咁但係喺個防守端上面呢啲強嘅對話裏邊咧，佢嘅防守嘅主動性亦都係相當之重要嘅。咁啱啱講過啦，貝拿度施華對添巴嘅對決亦都係有出現呢個情況。貝拿度施華本身喺右邊一下嘅急停，呃到呢個添巴。結果係再向呢個底線落去，咁卡爾獲加原本係壓到落去個底線咁滯㗎啦，升翻出嚟少少，俾施華一個空間咧，係再推喺右邊嘅配合之後咧，呢下亦都係再次係 take on 晒呢個嘅添巴，成功係能夠可以做到一次嘅突破。咁見到其實施華點解喺呢一場波，我哋都會話除咗迪布尼以外，佢而家喺曼城裏邊嗰個重要性係相當之大咧，就係佢能夠可以不斷喺右邊縱然佢嘅身位。並唔係話真係相當之好，咁但係點解哥迪奧拿都會不停去使用佢作為一個右路推進嘅角色，甚至乎都係安放佢喺右邊呢？就係佢呢個個人嘅技術能夠可以成功為自己製造呢個空間，哪怕佢冇一個絕對嘅速度。咁再諗下點解達常都會有一個心思係想嘗試將法比奧韋拉。除咗我哋成日所講嘅揚長避短之外，都係可以嘗試擺喺呢個位置去打咧。咁當然，我覺得法比奧韋拉暫時嘅 attributes 咧係做唔到施華呢樣嘢。咁但係希望佢嘅技術功底或者能夠可以操大隻啲，或者個下盤再穩啲嘅話咧，都係可以有機會嘗試一下嘅。係啦，咁今場波啦，除咗啲陣容上邊嘅 highlight 之外啦，咁都有啲場上邊嘅畫面喺度同大家咧去到分享翻嘅，就係關於球證艾達維嘅表現啦。咁今場波咁啊都見到，其實我哋3位球員啦都係攞咗黃牌，分別就係托馬士帕提啦、加比爾同埋哈弗斯。咁而對方嘅曼城咧就係艾華里斯就有張黃牌嘅。點解咁講咧？咁啊其實大家有睇嗰場波咧，都見到托馬士帕提第8分鐘嘅時候咧就已經攞咗一面嘅黃牌。咁我首先搞翻清楚先，就唔係因為佢 technical 嘅犯規，去到拉扯對手嘅時候咧攞到張黃牌，而係佢踢走嗰球波咧故意浪費嘅時間去到攞嘅呢張黃牌。咁啊首先搞翻清楚，可能有啲球迷都仲即係未清楚呢個嘅情況啦，咁樣呢個位都尚算係公平嘅，因為艾華里斯咧就喺31分鐘嘅時候啦，咁多腳領咗一面嘅黃牌。咁但係咧大家都可以睇翻哈弗斯咧喺27分鐘嘅嗰面黃牌，就因為從後勾跌咗對方嘅史東斯咧而攞咗一面嘅黃牌。咁可能啦球證咧覺得佢呢個係一個惡嘢犯規，咁但係其實咧我最想講都唔係呢幾面嘅黃牌係應唔應該俾，我最想講就係洛迪咧係可以踢足100分鐘啦，2次技術犯規阻止阿仙奴反攻咧，但係可以一張黃牌都冇嘅，其中導致個影響性咧咁啊真係相當之大啦。咁個影響啦，除咗洛迪咧係可以肆無忌憚喺場上任意去到犯規阻止阿仙奴去到組織攻勢啦，咁而第二個影響咧就係洛迪最後咧係可以代表曼城咧射失12碼嘅。咁所以咧球證艾迪維咧其實已經唔係第一次咁樣執法阿仙奴對曼城有偏見嘅情況出現㗎。睇翻2022年1月1號嗰場咧，阿仙奴主場對住曼城嘅賽事啦，最終咧我哋係輸1-2嗰場波。首先沙卡仔咧就先開紀錄啦，咁然之後馬列斯就憑着即係沙卡嘅嗰個犯規咧就可以有球12碼，最尾洛迪係補時93分鐘咧入波奠勝嘅。嗰場波咧同樣都係呢個情況㗎。
曼城咧全場得一張黃牌，係臨完場一個不君子嘅行為主動申請嘅。阿仙奴嘅球員啊，輕微犯規又有牌啦，投訴又食牌啦。咁但係洛迪咧又係點樣犯規都係冇牌。最後臨完場就係佢嘅絕殺去到反勝，咁可想而知咧，呢個球證咧真係絕對有晒前科噶啦。咁啊希望咧英超嘅賽會真係可以正視呢個問題啦。咁啊除咗要吐槽球證嘅表現之外咧，今場波啦叫做好好啦，相信好多球迷都可以睇到廣東話旁述直播，因為大台啦都有直播呢場嘅賽事啦。咁但係咧佢哋請嚟嘅旁述就質素真係相當之低噶啦，即係平時咧現在台都唔係講得特別好嘅，咁但係都有啲旁述我自己個人係幾欣賞嘅。咁但係呢班咧大台嗰班就多次咧將曼城咧講錯咗係曼聯嘅，咁啊令到我以為睇緊係曼聯對阿仙奴嘅賽事啦。咁而第二啦，迪勤懷斯咧上台去到攞獎牌嘅時候咧，都係有一個旁述啦，就話咧迪勤懷斯喺韋斯咸呢啲細球隊就冇乜機會捧個杯，咁啊啱啱加盟阿仙奴咧就可以咧捧到杯啦，終於咁樣。咁但係人哋啱啱咧喺韋斯咸先攞完歐協聯，仲有一個好感人嘅故事就係佢將個獎杯遞俾咧啱啱退役嘅韋斯咸名宿盧寶噶，即係呢個咁傳奇、咁感人嘅故事咧，佢都冇聽過，咁啊，真係比較少留意咧世界球壇嘅賽事噶啦。咁啊，再加上曼城入波嘅球員高爾爬馬啦，又話唔識啦，又話咩新球員啦咁樣。咁但係其實人哋咧就上兩季已經開始正式代表曼城一線隊出戰啦。咁啊，上季已經係代表曼城咧聯賽啊、杯賽嗰啲咧本土杯賽賽事已經有出場23次啦，踢咗847分鐘啦。咁同時都係今季英格蘭咧歐洲 U21嘅 Championship 嘅決賽當中為英格蘭贏得冠軍啦，仲要係正選上陣嘅球員嚟嘅。加上喺射12碼階段咧咁緊張嘅時刻，當時其實有好多嘢講啦，即係你話球員嗰啲數據射邊射左射右嗰啲唔知我覺得唔緊要，你都可以介紹下嗰個球員本身嘅技術，佢嘅射術特點係點樣，即係佢平時處理死球呢啲質素係點樣。因為其實好多我哋作為大眾球迷都會知道，其實阿仙奴即係都唔講曼城啦，講翻阿仙奴第4輪嘅法比奧韋拉咧，我係相當之擔心嘅。第3輪嘅沙卡仔啦，咁啊啱啱咧對住巴塞嘅友誼賽先係射失12碼嘅啫。咁啊，今場波右射嘅時候會唔會個壓力會點樣咧？咁啊都冇乜提到啦。咁至於你話做法比奧韋拉咧，咁今場即係季前賽個狀態差嘅，咁啊開個邊線嘅自由球都可以開到出界。咁對於射12碼係咪有冇信心咧？咁完全都冇提及到呢啲咁樣嘅因素。咁所以咧都一句總結啦，就係個旁述嘅質素係真係。好啦，咁啊啱啱都曾經有略略提過啦，關於酋長杯呢一場嘅比賽對住摩納哥嘅賽事咧，咁我哋最終係奪冠而回啦。咁但係咧，好老實講，呢一場我哋更加 focus 嘅位置就會係一眾嘅後備或者輪換嘅球員，究竟佢哋嘅表現會係點樣？咁我相信啦，韋拉絕對係呢一場波其中一個大家會談論嘅焦點。畢竟啦，有啲嘅外國嘅啲 cartoons，其實佢哋都有係講話韋拉去到邊個位置俾人一撞嗰啲啦，甚至乎咧有啲嘅畫面啊拍晒地咁，點解呢個唔係一個犯規咧？對住球證去即係投訴啦，或者去宣泄佢嘅一啲嘅不滿。咁呢樣嘢絕對就係佢不嬲，我哋都講啊，佢要去提高嘅，即係背身上功夫啦，要做多啲，要喺個身板上面點樣可以令到自己個下盤對抗性上面能夠去增加多少少。咁當然啦，喺呢一場波我哋都見到有啲改善嘅，即係起碼有1-2下能夠護到個波，再交俾自己嘅隊友繼續推進。咁馬天尼嚟呢下嘅用左腳嘅施射啦，亦都得益於韋拉喺禁區頂嘅延伸，亦都 hold 到個波交俾佢。咁但係整體而言啦，我覺得佢嘅表現咧係開始慢慢平穩起嚟嘅，就唔係話顯得即係好格格不入啊，或者個存在感係極度之低。特別呢一場波，好老實講，佢嘅球權係偏多。咁韋拉其實呢一個球員我哋都講過啦，現階段咧你能夠可以放到佢打嘅位置真係唔係好多。踢中間佢撼動唔到奧迪加特嘅位置，咁佢打邊線咧，好老實講，佢喺邊路嘅護球能力或者嗰個技術唔係話太懷疑嘅，即係佢個人嘅根底唔係差，但係個問題個身形上面的而且確輸蝕。你背住身得住人，但係好容易俾人壓一壓推一推，你係失重心。咁啊邊線上面縱然已經唔需要面對住四方八面拍埋嚟，或者突然之間啲短兵相接嘅情況，咁但係都見到好多呢啲嘅畫面，咁所以都只能夠希望佢喺即係嚟緊，至少喺呢半個賽季啦，可以有啲嘅提高，即係講緊喺嗰個護球或者係個身板上面嘅情況，係
係會有啲嘅改善。咁如果唔係咧，中年嘅技術上面係唔錯嘅，咁有時做一啲決定係慢啲啦，即係未話去到即時做到一啲嘅決定啦。咁但係你見到佢一啲射門啦，可能對住巴塞嗰場嘅賽事，或者一啲嘅12碼擺定個波嚟去射咧，都睇到佢係有啲嘅造詣。咁但係當然呢樣嘢係唔足夠啦，亦都係同而家阿仙奴作為一個正選球員嘅水平咧係有啲嘅距離。咁所以睇得出達 Sir 對於佢嘅鍾愛啦係點樣樣。咁但係喺聯賽我相信俾到佢嘅空間就未必咁多啦。咁其他你見到路維喺呢一場波亦都有正選啦。咁終於我哋成日話喂個步頭爽咗，投入度高咗啦。咁呢一場終於作為一個左八嘅角色啦，甚至乎韋拉都遷就佢打到嘅邊線，咁啊搭住帕提同懷斯呢個全新嘅三人組。咁坦白講嘅，路維都係做翻路維自己嘅角色，佢嘅箍波唔多嘅，攞到波做 1-2，交完就走位噶啦。咁但係呢一場波咧，正正亦都係因為呢個咁樣嘅搭檔情況底下，其實阿仙奴喺個控制嘅場面上面咧，我覺得個前場嘅統治力咧就並唔係咁足夠。啱啱講過韋拉球權喺前面5位嘅呢個組合裏邊咧，其實佢已經算係攞住個波嚟用比較多嘅球員。咁路維都係做策應，喺一啲中間禁區頂，或者有時喺個邊線上面同隊友去做配合。咁但係即係變相反而阿仙奴喺個中前場上面唔係顯得好有一個說服力嘅原因就係咁樣，甚至乎創造到嘅機會咧都係靠跑動做到出嚟，有少少咧似翻我哋早2季啦，即係奧巴拿卡仲喺度嘅時候，反而嗰啲嘅進攻嘅節奏，咁加埋尼基定喺前場，未必真係話完全每一下都 hold 得停個波啦。咁所以變到呢一場波，我見到阿仙奴咧喺個進攻端上邊，你見到個正選同一班輪換球員嗰個水平，即係個 difference 喺邊度？咁當然啦，尼基定亞呢一場波都要讚下嘅，即係好老實，佢作為一個隊長啦，呢一場即係佢嘅資歷絕對係足夠啦，喺呢11人嘅正選裏邊。咁但係即係我哋上一集都曾經講過，佢點樣能夠可以做到啲 combo，hold 得停個波，背住身印翻俾隊友自己再走位。咁呢一場波係有嘅，亦都可能得益於即係摩納哥啦，相對佢哋俾到嘅壓力啦，又唔係話真係好高，咁所以喺呢一方面我哋都睇到佢有少少嘅進步咯。咁當然一場波我哋希望係可以 keep 住去睇嘅，就唔係話一場半場去講嘅。咁但係就尼基定亞啦，要一個努力去得到個回報，喺呢一場亦都可以爭取到一個入球，都係相當之重要噶。咁基維奧反而其實可以講嘅就唔係好多啦。咁始終睇翻中堅嘅位置啦，高空嘅優勢係睇到嘅，即時嘅解圍判斷決定亦都係冇乜點做錯。即係反而你話之前對住巴塞嗰場波咧，佢包咗佢中間，搞到賀定本身射線腳要去阻擋呢個費蘭托利斯嗰一球咧，我就覺得佢有少少責任。咁但係整體而言，佢作為一個輪替嘅角色，暫時嚟講都係可以繼續觀望嘅態度咧。畢竟其實基維奧，我覺得佢都有啲慘嘅，即係嚟到阿仙奴之後咧，中堅嘅身份出嚟都係攝下位啊，打啲3中堅守埋就算。咁如果唔係咧，就俾安放咗去睇一啲譬如左閘嘅位置，要去做一個內收型嘅左閘。咁都係一個好多試驗性嘅階段，咁所以亦都好難話短期內去做一啲嘅評論啦。咁但係至少喺呢一刻都覺得佢係一個 fair 叫做穩陣嘅中堅嚟嘅，又唔係話一個非常之冒出啊，腳下功夫又唔話太差。咁富安咧，我覺得就整體而言啊，都係比較平穩啦，即係攻防裏面打翻右閘。咁整體亦都冇乜太大嘅甩漏啦。咁喺個進攻端上面，佢都係咁樣噶啦，即係會適時 overlap。咁但係出到嚟嘅威脅又唔係話好大。咁所以整體嘅一班我哋叫後備或者輪換嘅球員咧，個表現我又覺得唔算係話特別出色嘅啫。呢一場波反而我覺得即係俾對手反擊到嘅嗰個情況啦，你見到有1-2下真係俾人打出啲空間，路維拉極對手都掹唔跌。分到落去左邊出到埋嚟，真係純粹撞柱，好彩唔使失波嘅啫。再對比翻呢一場，我哋啱啱對住曼城嘅社區盾嗰種逼搶嘅力度咧，的而且確，我真係覺得輪換嘅球員仍然有好多需要進步嘅空間嘅。今集咧兵器廠街就去到呢度啦，多謝大家收睇，麻煩大家咧繼續 CLS 支持我哋。如果仲未 subscribe 我哋嘅球迷，就快啲 subscribe 我哋啦，同埋打開隔離個鐘仔，接收我哋最新嘅影片資訊啦。除咗喺 YouTube，仲可以喺IG follow 我哋添㗎。我哋下條片見啦，拜拜。